我哋已經準備食早餐啦，我哋睇下我哋間房外面嘅情況啦，有個魚池嘅，好精美添，同埋呢個叫做紅葉林嘅公園。另外仲有隔離房，不過唔知咩樣。如果天氣好凍，我哋彈翻出嚟先，同埋睇下今日嗰一日嘅結束。我哋行李，不過就快要離開咯。我哋嘅朋友史迪仔。細仔亂公喊啊！呢度好似問你我喎呢度，好凍。我哋嘅睡房啊，寒戰之後已經暖咗好多啦。